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，就想介紹另外一隻中成藥俾大家。不過我首先都聲明先，就其實我呢，最近介紹俾你哋嘅中成藥啦，或者係嗰隻 Bio Oil 啦，去斑嘅咁樣，都係出於我自己嘅分享嘅啫，係我自己知道嘅嘢。咁同埋或者係我自己親身用過覺得好嘅，咁啊介紹俾你哋啦。咁而我係唔係賣廣告嘅，我係冇收過佢哋任何嘅廣告費嘅。咁譬如點解我今次就想介紹呢隻叫養陰丸嘅啦，位元堂嘅養陰丸啦。咁因為咧就之前有位網友啦，就喺我嘅留言嗰度咧就問我，如果好多痰，咁應該食咩好啊咁樣。我就即刻就諗到呢隻，因為其實我認識呢隻養陰丸呢，都可以咁講係有幾十年。點解呢？其實就唔係我自己食咗幾十年，係我爹哋呢就食咗幾十年。由我係細蚊仔嗰陣時呢，我已經見到佢食㗎啦。咁究竟呢隻有咩好呢？咁我曾經問過我爹哋嘅，咁佢就話呢，佢係可以去痰、除痰。咁同埋咧，我就見到佢樽身咧都寫佢可以去病啦，或者病後嗰個調理啊咁樣嘅。咁呢隻養陰丸咧，其實就係香港製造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就榮獲咗 GMP 嘅國際認可啦。咁同埋佢歷史又非常悠久啦。咁我嗰陣時就細個嗰陣時，我已經見我爹哋咧日日都食嘅。咁同埋咧。如果你同我係差唔多年紀嘅，咁可能呢細個嗰陣時呢都會睇到一個廣告嘅，有鄭少秋成日喺度唱歌。其實我爹哋點解會日日都食呢隻養陰丸呢？因為我爹哋呢個氣管係比較敏感嘅，咁佢自己呢就會成日都會有啲痰，有啲濃痰。咁佢就話食咗呢隻養陰丸呢，就可以幫佢清咗啲痰出嚟嘅。咁同埋呢隻養陰丸呢，佢個樽身呢都寫住佢可以益氣啦、健脾啦，亦適用於體力衰弱或者脾胃虛寒嘅人，或者病後失調啦、機能退化、心脾兩虛或者血氣不足，引致食慾減少啊咁樣，或者好攰啊咁樣，都係啱嘅，都啱用嘅。咁而佢個材料呢，又有黨參啦、白術啦、甘草、肉桂、山藥、龍眼肉、熟地黃、茯苓、黃芪、杞子、當歸同埋陳皮。咁呢啲藥材呢，其實我哋睇落去都會係好熟悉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 OK 啦，因為呢啲藥材我哋自己都熟悉，都知道係咩嚟。咁呢隻呢，係24粒裝，咁係大丸裝，即係大粒嘅。如果係成人嘅呢，作為係保健嘅用途嘅呢，你就一日食1粒嘅啫。咁如果係治療嘅用途嘅，即係本身真係有啲病，即係或者個身體真係好虛弱，需要即係一個治療嘅用途嘅，咁就早晚都食1粒啦。咁而呢隻嘢呢，係小朋友都食得嘅，佢就寫住呢係5至10歲呢嘅份量，你就可以減一半，即係食半粒。咁又或者咧，有啲小朋友佢咁啊吞唔到㗎嘛，咁或者佢又唔中意嚼呢隻嘢咧，咁啊可以將佢溶喺個滾水度，咁嚟俾佢飲嘅。咁同埋一打開個罐咧，就有一份咁嘅說明書啦，咁啊中英對照嘅。咁跟住咧就好似開罐頭咁開個蓋啦，咁不過就小心啲。咁咧就有包防潮珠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每一粒咧都係用銀色嘅錫紙包住嘅。咁你睇下個樣先，咁都幾大粒下嘅。咁我爹哋嗰陣時咧，我就叫佢見佢咧就係咁，即係好似糖咁食嘅，擺落口咁嚼嘅。咁嚼完之後咧，佢先至飲杯暖水啊咁樣。咁如果係小朋友咧，5至10歲嘅咧，咁就食一半，咁我可以將佢切開佢。咁佢個質地咧都係軟軟腍腍地嘅，咁所以好容易切開嘅。咁同埋咧就都比較有趣嘅咧，就係連小朋友咧其實都中意食嘅。咁我自己啲小朋友細個嗰陣時咧，成日見到公公咧日日都食喎，
咁佢哋可能覺得又似粒糖啦，咁啊成日叫公公俾佢食，咁啊公公咧就俾咗一啲佢哋試下，咁咧佢哋發覺好好味，佢哋咧直情覺得係好好食咯。因為咧其實佢係甜甜地嘅，可能係有啲蜜糖啊或者之類咁去令到佢好味嘅。咁不過咧都有啲時候有啲人係唔食得嘅，例如你感冒發燒啦或者孕婦啦都係唔食得。咁如果係有高血壓嘅人咧，咁啊最好就要問下中醫師，咁你食唔食得啦？因為咧佢始終啲藥材有啲時候都會比較溫熱啲啦。咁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咁就冚翻好個樽蓋啦，咁就可以擺喺室溫比較乾燥啲嘅地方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亦好歡迎你喺我片下面留言嘅。咁同埋喺我 channel 裏面咧，咁我就有一啲唔同嘅播放清單啦。咁其中咧有一條playlist 咧就係郊遊樂，咁係一啲本地嘅行山片啦，或者係一啲水上活動嘅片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都可以撳入去睇下嘅。咁同埋咧撳入播放清單裏面睇片咧就好方便嘅，因為咧佢就會一連串咁播放啦。咁同埋咧就喺我片下面咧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啦，你撳咗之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。咁係費用全免嘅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